你咪搞掂咗你老婆啦咩？而家又有問題咩？今日繼續嚟電台揾阿林 Sir 啊，錄翻輯《天生快活人》啊，順便帶大家睇下佢玩。邊一個獎杯係你最值得攞出嚟？冇啊，我覺得咁上下啊，啲都發毛咁就係啦。呢啲證書，哎呀幾廿年啦，肯定有好多嗱，呢度好多獎杯，呢度又有，呢度有獎杯，嗱呢。哇！唔好意思啊，哎呀，一部小榜呢啲，係呢啲，我都出過一隻咁大把嘅單曲嘅。歌曲啊，你講？我覺係啊。城市永不搞錯啦！呢個係我生唯一一次咧，係非主持類嘅音樂嘅呢個獎項，但係林 Sir 唔同啊，林 Sir 就已經攞獎攞到手軟啦。我又唱歌又做主持，每日 plan 好嘅哆唻咪發嗦，半個鐘一個內容，半個鐘一個內容咁樣。咁你就係按正嘅嘟5、4、3、2、1，北京時間12點正我就要開咪，係咁啊嘛。即係1分鐘都唔可以差嗰種。係啊，你呢種你只有堅持一種咁樣嘅態度同埋理念咧，我哋嘅節目先至有質量。我哋一陣間試下喺直播間度再感受下阿林 Sir 嘅呢一個節目嘅嗰個狀態好唔好啊？一陣間見啦！啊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我聽到你講呢啲咁嘅古仔。嗱，如果我挨緊你喎，好，我決定收你做師傅。嗱，以後大家學嘢啦，拜師唔好講拜師。嗱，今日開始我收你做我師傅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，師傅係兩回事啊！收咗做師傅俾錢㗎，佢仲要問我，喂，睇下你6月1號嗰個紅包夠唔夠厚先？佢仲要咁樣度先嘛，咁樣度起碼都半皮啦。